咁我嘅家庭咧就有呢幅相啦，嗰個就係我老公。另外就有兩個女啦。咁其實望落去都真係唔係望落去，係真係幾幸福同埋幾美滿嘅。不過我都想分享下我嘅原生家庭啦，即係我嘅童年啦，我嘅青春嘅時候啦，而家都青春，同埋即係當我成年嘅時候呢，其實我都係生活喺一個我自己覺得幾顛沛流離同埋幾空虛混沌嘅屋企嘅裏面嘅。咁所以呢，即係啦，我係一個唔識表達又唔識溝通嘅人嚟嘅。我未信耶穌之前呢，我係經常呢黑面啦。當我結婚啦，跟住生即係小朋友嘅時候呢，其實我係唔識做人媽咪嘅。咁銀燕啊，係啦，啱啱係路經行過嘅。咁佢頭先問我：哇，你個女讀邊度啊？咁我就話俾佢聽係去讀中大。哇，你個女未即係我係一個好叻嘅阿媽啦。咁我話對唔住，我全部應該好叻嘅阿媽所做嘅嘢，全部都冇做。即係我唔識同佢講故事啦，又唔識教佢啦。甚至我都唔係一個好好嘅老婆。但係咧，對唔住，你個樣似係讀緊中大嗰度。阿女啦，係都係讀中大。咁所以可能喺別人嘅眼中咧，即係哇你好叻喎，你梗係教我個女教得好好噶啦。咁對唔住，因為咧我原生嘅家庭咧，其實係冇一個即係即係冇一個典範，唔係話我阿媽做得唔好，而係因為咧我媽咪咧就喺我16歲嘅時候咧，咁佢有抑鬱病，突然之間就離開咗我。咁所以其實喺我腦裡面咧好似咩，即係喺我媽媽生命裏面，我最深刻嘅咧就係佢係一個好錫家人嘅人。所以成日都會帶我去我婆婆屋企啦。咁我同我嘅舅父啊、阿姨啊、表弟表妹咧，自細咧嘅相處咧係非常之，即係自細就係一齊啦。咁見佢哋一齊，即係喺我心目中，我媽咪係一個好錫家人嘅人。咁所以雖然佢離開咗之後啦，咁但係咧原來我對屋企人嗰份情啦、嗰份感啦，係一直係學緊佢。咁都講翻啦，但係突然之間喺2018年嘅時候咧，我哥哥又係因為情緒問題同埋賭博嘅問題，佢行翻我媽咪嗰條路。咁喺我哥哥嘅離開啦，呢幾年裡面啦，咁我就同屋企人嘅關係咧，好似因為我大表妹去放唔低我哥哥嘅離開，其實我都有做得唔好嘅地方嘅。咁所以喺同屋企人嗰種即係我覺得最痛嘅地方係，當我好想去愛佢嘅時候，原來突然之間好似暫停咗咁。咁我一直好似都捐咗落個窿度出唔翻嚟嘅，但係我好感恩原來神係咬住我唔放。我又即係我開頭諗我咬住神唔放，原來唔係喎，原來係神咬住我唔放。你幾時開始有信仰嘅？20年前係啱啱大女陀住大女嘅時候，咁我就信咗耶穌。咁原來一直屋企都雖然係發生咗好多事，但係高高低低神又一步一步咁樣喺度帶住我哋。咁叫做啦，唯獨係2018年開始，對於我嚟講，我嘅信仰咧就我自己有個關口，因為我好想去愛屋企人，但係點解我會俾人拒絕嘅咧？即係俾我屋企人好似 block 咗我咁點解我明明係屬於呢個家庭嘅點解好似我進入唔到呢個家庭，好似棄嬰咁？咁但係我好感恩，即係喺教會裏面好多嘅 support 啦，即係無論即係弟兄姊妹啦，喺唔同嘅場景嘅裏面都同我一齊同行。我好想放棄啦，有陣時真係苦毒嘅食飯唔嗌我即係可能大家會覺得好小事啫，但係我真係個心好痛。咁所以我記得啦，當阿 Beryl 去邀請我今日晚去分享家庭嘅時候，我覺得有冇好分享啊？我未好似星火飛騰啊嗰啲咁，我未完全。但係我停咗落嚟之後，神又同我講喎，唔係啊，你諗真啲，
你諗真啲係咪真係冇嘢分享？跟住我就叮一聲，即係其實我依7年裡面嘅變化就係原本我哥哥嘅離開，屋企人喺我裏面覺得拒絕我，但係硬係咧有啲恩典嘅喎，即係又透過啲弟兄姊妹啊咁樣一齊去同我同行嘅時候，我有一個好感受到愛，嗰種愛就係我有力去繼續去向前行。透過幾次嘅教會嘅營會啦嘅退休啦，我一路去恢復到唔單止係對神嘅信心，而係我可以有力去再愛家人。係啊，就算今日可能仲未係我想見到嘅局面啦，但係我覺得我有力咗，我真係放低咗同可能大表妹啦，即係嗰種我有一日咧，當我好唔開心、好嬲嘅時候，神就同我講：神愛世人。跟住我衰人，佢話原來唔係淨係愛我。我相信耶穌去明白我表妹點解放唔低。所以我會繼續去等待，繼續好喜樂咁樣去等待，係有少少痛嘅，但係唔緊要。我相信我只要同神講我又好唔開心，我好傷心嘅時候，佢又會俾力量我繼續去等。所以都好感恩啦。即係我記得早2年喺姊妹經歷神營會嘅時候呢，我都曾經話我要信心等待，但係其實唔係一朝一夕㗎。你講完之後，事情未必會即時發生。但係我覺得我自己裏面呢係越嚟越鬆咗，唔係完全冇感覺，但係我覺得神你真係可以俾我有信心嘅盼望，係我自己去睇返呢，即係我冇離開過神咯。即係其實我有好多次，當我灰心啦，當我失望嘅時候，好想離開，但係我覺得神又會喺暗地裏咧，會差派一啲天使啦，喺我身邊，你做得好好，甚至可能阿 Charles 咧有一日咧去行過咧，無端端同我話我為我祈禱喎，咁哇神話你咧，佢知道你愛家人嘅心啊，覺得係嗰種鼓勵，係唔係我係唔放棄，而係神放棄我。